賤啊！呢個19才子啊，係嘛？幫阿白韻琴做軍師，白韻琴開佢名，我一早都開咗，晨早都知啦，咩有秘密啊？係咪？係嘛？黃賭毒咪出自佢手筆咯，係咪？黃毓民賭仔性格毒害香港嗱，呢個唔可以告佢誹謗嘅，呢個係 fair comment 係嘛？又話我掟招 fair comment， 但我喺度警告各位，唔好提我家人。白小姐去攞簽名嘅時候，話我3個仔都有刑事犯罪記錄，我揾到證人，你係仆街㗎啦！我話俾你聽，玩還玩啊，唔好玩得太過分，唔好揾我啲屋企人嚟玩。我唔撚選，我都同你計數嘅，我而家話俾你聽，真係㗎，唔係講笑。嗱，所以我哋個犧牲幾大。我老婆今日先問我，你有冇後悔你搞呢個5區公投咧？係咪而家搞埋你啲仔啦？係咪？搞你老婆啦！佢而家使唔使我出去揾阿白韻琴同佢對咧？係咪？喂，我老婆嗰啲個性好強嘅人嚟嘅，啲咩？04年嗰啲捱過，佢問我有冇後悔推呢個5區公投，即係言外之意，佢又冇去怪責我，但係就好清楚咯，啱唔啱？你又搞到我哋周身痕，係咪？我話我冇後悔喎，係咪？做一件啱嘅事，我做咩要後悔？你殺到埋身，都預咗啲嘢打壓會不斷嚟㗎啦，即係呢啲咁嘅嚇，即係戰到無論嘅人都會逐步蒲出嚟，用各種卑鄙無恥嘅手段。但係唔緊要嘅，我成日覺得咧，我覺得每一個人做嘅嘢，佢都要還嘅，冇得唔還，一定要還，係咪？等於你爭人錢，爭錢就係債，債就係人嘅責任，你都係要還，係咪？你而家去對付5區公投嘅人，你估你唔使還咩？民主黨要還，普選聯啲人要還，係嘛？所有呢班跳梁小丑都係要還嘅，冇得唔還嘅。我撚唔信你唔使還，你一定要還。我話俾你聽，冇得唔還，係嘛？睇下早還定遲還，你都係要還嘅，係咪？我哋而家都還緊啦，係咪先？我哋而家同共產黨對着幹啊嘛，大佬講笑啊！係咪？而家我哋搞5區公投，其實我哋唔係要同佢對着幹，但係客觀嘅效果就佢認為你同佢對着幹噶嘛，啱唔啱啊？係咪先？挑戰基本法，挑戰基本法，你係同共產黨對着幹噶嘛？係咪？喂，你啲人咁叻，你唔好嚟同我對着幹啦，大佬！你走去同共產黨對着幹啦，你夠薑，啱唔啱啊？唔夠膽啊！你又唔夠膽。係嘛？又要扮英雄啊！你又要扮英雄，你嚟搞我係嘛？搞我你實搞唔死噶嘛？搞嗰啲共產黨打壓嘅人，你搞我點搞得死嘅啫？係咪先？冇所謂㗎，我哋做得公眾人物預咗俾人鬧㗎啦。你鬧我都唔緊要㗎，你鬧到幾難聽都唔緊要，我都冇所謂㗎，係嘛？都係嗰句咯，唔好搞我屋企人。你鬧到我撲街都得㗎，係嘛？剃人頭者人亦剃其頭，係咪？呢個好簡單啦，我都唔會刮你祖宗13代出嚟啦，係咪？你話我個仔犯過事，我仔犯過事啊！04年藏毒啊嘛，係咪？大麻啊嘛，判咗感化啊嘛，咁你冚家產瞞稅，咪又坐過監，唔通我又攞出嚟講啊？啊，邊個最大咧？係咪先？咪多即係去到呢個地步就賤啊！一個賤字，你明唔明啊？呢叫賤，賤咧就圖賤有份，我都入埋你19才子數㗎啦，我話俾你聽，係咪？因為19才子呢個名係我起嘅，所以佢即係又有怨毒咁，啲怨毒好得人驚嗱。我咧最近阿陳永康咧，即係迪拿個老友啊，即係發表迪拿死訊個筆名叫康子。咁啊以前咧就做過《太陽報》嘅社長，創刊嘅時候，所以我哋曾經合作過嘅。咁我幫《太陽報》寫社論，初創刊嘅時候。佢後尾就離開咗太陽啦，咁啊就寫專欄，咁又研究嗰啲即係風水啊玄學嘅嘢，咁佢最近寫咗一篇嘢，佢話逢係名嘴講嘢叻嘅人咧，都有口舌嘅之禍。個黃毓民就一個例子，所以佢發唔到達嘅，佢得罪人多，你明唔明？得罪人多，有啲人即係記恨啊，擺喺個心度，有機會就搞你。咁我都預咗啦，陶傑呢啲咪咯，係咪？陶傑呢啲咪咯，係嘛？但係白韻琴啊奇怪喎，我識佢成30年，未講過嘅一句壞話嘅喎，喺佢面前就好恭敬客氣嘅，因為我係永遠唔會得罪女人嘅喎。你係咪冇讚過佢靚咧？
唔讚都係嘅喎，有時。係咪？你謝偉俊又係咯。你讚其他女人，你唔讚你就好奇怪喎，所以你好難去判斷一個人嘅動機係嘛？喂，你話我好似我吉啊才子咁佢搞翻我，咁我都覺得合理喎，係咪啊？但係未得罪過佢嘅喎，你明唔明啊？好奇怪嘅喎，係嘛？咁所以你話呢個即係康子個講法都未嘗唔係道理嘅，你明唔明？我哋呢種人誒點咧？你越揼我咧，我個反彈係越強嘅。即係你明唔明？你對我嗰個戰鬥嘅意志就一生人啊，就喺刀口度。講句難聽，一生人喺個刀口度討生活嘅人嚟噶嘛，大佬喺個是非圈度討生活嘅人嚟噶嘛，係咪？